Hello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係啦，我係維維，我係小編維維。咁隔離呢位咧就係 May 姐 May 靚啦。咁佢係咧一個國際自然療法，咁咧就係徒手指理療師嚟嘅。咁我想問啦 May 姐啦，咁啊早排咧香港天氣真係好凍嘅，係啊，咁我着好多衫都好咧，我都覺得我背脊好涼啊，同埋手腳好涼，尤其是當我坐得耐唔喐嗰時咧，就手真係凍嘅，係咩低嘅？我上壓咧係得100度左右咋。如果壓偏低嘅話咧，影響會再大少少嘅。因為佢嗰個陽氣唔夠啦，咁如果佢推動力唔夠啦，咁所以就容易手腳冰凍或者係不熱啊，容易攰啊咁樣嘅。咁但係如果我哋用其他嘅，譬如我哋可以用熱石啊，或者我哋做機啊、紅外線啊嗰啲，係啦，電磁波嗰啲效果會再好一啲。主要係原理係乜嘢㗎？原理如果譬如我哋嗰啲咧係譬如有波段啦，係啦，咁個熱石咧係啲能量嘅石，咁佢可以儲熱嘅，可以儲熱嘅，係啦，咁所以時間又會長一啲，咁同埋佢可以咧深層啲，可以深層啲，係，了解嘅，咁我都有聽過咧，就係任督二脈同下焦腹腔，係咩嚟㗎？係咩位置嚟㗎？咁咧任督二脈咧係。有冇啲公仔可以示範下？好重要嘅經絡。好嗱，任脈咧就喺我哋嘅人體嘅前中線，喺呢度睇啦，睇兩度先啦。前正中線。嘅呢度就係任脈，係咧就叫任脈。係啦，督脈咧就喺我哋人體嘅脊中線，一叫督脈。我哋武俠小說成日都話打通你任督二脈。係咯，好多時我睇呢啲咩武俠小說啊，啲咩打通任督二脈咧，其實係。佢作用係好大嘅，係咪㗎？因為點解咧？我哋本身嘅經絡有12經嘅，咁咧就手三陰、手三陽，足三陰、足三陽，總共12條經脈。咁有2條咧就係任督二脈。咁咧任脈咧就係我哋陰經之海，陰經之海係啦，就管轄我哋6條陰經嘅。咁督脈咧係陽經之海，後邊就管轄我哋6條陽經嘅。係啦。咁下焦腹腔咧係咩嚟咧？下焦腹腔咧，咁我通常咧，我哋分開3焦嘅，上焦、中焦同下焦嘅。咁下焦咧，我哋有我哋腹腔啦嚇，咁我大腸啊、小腸啊、膀胱啊、腎啊呢啲。都器官比較多少。冇錯，係消化系統啦，泌尿系統啦，護陽啊，係護陽啊。除咗有咩方法做好啲咧？除咗用暖水袋呢啲之外，我覺得係用熱石好啲。用熱石好啲，係咩原理咧？點解嘅？因為熱石咧，係可以儲熱啦，係啦，咁同埋咧，佢熱石咧，我有能量嘅，因為我用嘅火山石啊，係啦，玄武石啊，咁樣，佢類似礦物質嘅，係咪礦物質嘅嘢？可以嘅，係啦。咁用熱石，我就咁擺去後邊背脊就得啦，定係再加多少少手法會好啲咧？我又暫時用手法嘅。暫時用手法，因為我哋可以做經絡啦，係嘛，咁我哋就可以做其他嘅，係啦。點樣去做咧？譬如個背脊咁樣一嚿嚿，跟住咧用個係咁推咯。係啦，我哋做啲推油嘅手法，同埋我哋做啲穴位定位嘅手法。咁嗱，如果我哋做熱石啊嗰啲，我哋可以全身可以做。全身，跟住我做完督脈啦，任脈督脈啦，做埋下焦就。我啲血循環啦，就多啲可能去到手指呢啲位置咯喎，腳啊咁樣。咁頭先我講過咧，我哋有12條經噶嘛。係啊。咁譬如我哋嘅腎經啊嗰啲，咁喺腳噶嘛。即係咁樣，我哋咪做埋個腳咯。譬如我哋嘅脾經啊、肝經啊，係啊，了解。腹部啊嘛。做任督脈同埋下焦都可以幫到手咧。係可以嘅，因為冬天咧係主腎嘅。冬天主腎嘅。係啦，冇錯。係啦，咁所以冬天咧，我哋係養腎係啦，咁樣。就當我哋做熱石 SPA 嗰時咧，做咗就將嗰個血液循環好啲，冇錯，對腎臟就會保養大啲，冇錯，係啊。咁點解做任督二脈咧？因為我哋後邊就係腎，後邊有腎，係啊，前邊係膀胱，所以因為做完任脈之後再做督脈咧。明白，好多謝你。咁我咧都會去試嘅，即刻請我 May 姐幫我手做熱 SPA 機嘅。咁我哋可以留待咧，我試下先，係啦，跟住再分享，咁留到下一次再見嘅，好啦，好多謝大家，拜拜。